係唔係冇，我真係嘅。你咪喺度喊苦喊忽啊，扮晒同情啊！你而家你咩，而家就識到同我講話你個細佬，我中意我細佬，你愛你個閪啊！你有咩資格講我啊？弟姐有數得啲好冇啊！弟姐，大家都廣州人，我聽到佢講嘢，我真係兜巴冚落去2巴㗎！而家佢當初做乜嘢啊？點解唔揀我細佬啊？佢嫌棄我細佬啊！我佢學歷低啊，自己領頭啊就揾個高學歷嘅嫁，諗住過清福啊嘛嚇！點知我細佬一結婚咧，佢又翻嚟勾三搭四，話我細佬頭家。呢個實係廣州人嚟嘅，一聽把聲就知啦嚇。越秀㗎嘛，我同我細佬都係越秀㗎啦。我插一句，我插一句，唔係叫我真係，你講叫我睇啫添啊你，我唔想聽喺你把口又叫咗我個名啊！佢前幾日打過上，前幾日佢上個線揾阿姐姐，佢嗰日咧，佢點樣講？佢話佢撞凹咗個頭。啊，係撞凹咗個頭，唔知醒唔醒得翻？咁我醒唔醒得翻？跟住我話咁你都要去睇下佢啦。跟住佢話你個前妻就喺度霸住個位。我話哪怕佢前妻霸住個位，你咪服侍佢，你前妻就服侍你上邊，你咪服侍佢下邊咯，洗身抹身啫，唔係你冇諗過乜嘢。跟住咧，你可唔可以放呢啲人點啊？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哪怕你哋不如聽埋嗰個菠蘿包講埋先。你哪怕唔去服侍唔緊要，你哪怕你有冇去醫院問過醫生？而家阿昌嘅情形係點樣啊？阿昌點樣啊？要點樣康復啊？你去問過有冇問過醫生啊？要睇下醫生點樣啊？你哋有冇了解過啊？你有冇了解過啊？好啦，嗱，你又跟住話個女啊，了解過㗎。你有冇了解過啊？你聽聽佢菠蘿包，你聽聽你點樣了解過啊？阿姐姐仔。好。阿昌，其實咧，我一知道你出事咧，我就即刻即係我有叫豪記，佢係有去探你嘅，即係佢話你啲情況佢都話晒俾我知嘅，所以我先至驚到我瞓唔到覺，日日都喺度擔心你。講大話，佢話你嗰日講係冇去過，佢又叫咗人過去係咪？俾人拆穿晒你啦！咁嘅閪啊，真係唔鳩咁噏㗎。佢話佢冇過去，佢話聽人哋講。咁我話你個女，咁你到底有冇去㗎？呢個姐姐，我係叫我哋個朋友，我哋之間嘅共同朋友阿浩基啊，你知㗎？阿昌，我叫豪基。咁你真係冇去過啦。即係我知你哋都係為阿昌好，但係有啲時你哋真係唔喺我哋兩個中間，你根本唔清楚。你知唔知道阿昌為咗我，佢受咗好多苦，我真係個心比任何人都痛。我唔話俾你聽啊，你個女。菠蘿包，你聽埋佢講埋佢先啦。你話乜嘢啊？即係而家阿昌，依家咧，你哋冇再即係冇喺度煽風點火，因為我哋兩個一個事情咧，我哋之間發生好多嘢，你哋係唔知噶，你哋就係聽表面。咁你講嘅係我哋定係講阿弟姐啊？我包括你哋咯，我覺得你哋都唔係一心幫我嘅。佢而家身體仲咁差，我驚佢受唔住刺激啊！點幫你啊？人哋都講啊，你講大話，而家幫你乜嘢啊？你開口講出嚟，全部都係人嘅。咁我而家我同個女都冇咩諗法，我就係想佢好好地，我哋就想話你冇諗法，你就係擺明啊！你而家就知道佢醒咗啊！你而家想做乜嘢啊？想翻嚟啊？攞翻佢啲嘢啫嘛嚇！想拆響頭家啫嘛！想佢俾啲好處你啫嘛？係咪啊？咁你係咪要好處啊，姐姐？我有咩好處啊？我已經係無名無份咁跟咗佢咁多年。阿昌，你知我係咩為人㗎？我而家就同個女喺度等你，我哋想我哋一家三口好好地啫。我淨要講埋俾你聽阿昌，佢話你咧一個月俾2萬蚊佢，我就問佢你係咪？你一講啊，替姐把撚火咯！我話俾你聽，等我講埋先，替姐你唔好嘈。我就問佢係咪上年11月到而家，佢而家冇過嚟，佢冇俾錢你，所以你而家好想同佢一齊，佢唔出聲答我。呢個係邊個嚟㗎？佢究竟知唔知我哋發生咩事㗎？你唔好理發生咩事。唔係啊，人哋聽眾嚟嘅，嗰日人哋聽過啊。你上次上嚟，我都有上嚟，我聽住嘅。你記唔記得我問你啊？你唔服侍去前妻服侍上邊，你咪服侍下邊咯。排除萬難，咪有得鬧咯，佢得個口啫嘛，係咪啊？你點解唔去啊？咩叫患難見真情啊？菠蘿包，唔好意思，我插句嘴。阿昌哥，係。阿昌哥同阿睇係咪阿睇姐啊？係啊。係。我有個疑問嚇，你個小朋友如果有時間嘅，同佢驗一驗攞頭髮。
阿契姐明唔明我意思啊？昌哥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明啊，啱啊，呢個阿心姐係嘛？阿心姐講得啱㗎啦，你到時去驗驗下。啊？唔係啊，係我㗎，唔使驗，係我嘅。唔係，阿昌哥，我唔係話乜嘢，即係我意思攞個保障咯，好唔好？嗱，阿契姐，即係我唔係挑撥，我想上嚟就講呢句啫。阿昌哥，無妨嘅呢啲嘢驗一驗，你又唔係爭嗰啲咁多錢係嘛？就係咁啦。阿菠蘿包，唔好意思，你繼續，我落咪。咩叫患難見真情啊？你哋唔好聽呢啲人咁講。其實我當初跟住你，從嚟都唔係貪圖你啲乜嘢，你啲屋啊，你啲錢我都嗰時你都未同你老婆分開，你都願意為我供樓，為我同個女打拼。如果我真係貪你啲乜嘢，我都唔會等你咁耐啦。哦，咁阿弟姐，你哋屋企好窮嘅係咪？我哋屋企大把錢，佢嘅就係貪我哋啲錢先嚟揾我細佬啫嘛。佢就知我細佬而家有車有樓啊，收翻轉頭嚟揾佢啊！你估我唔知你打住咩窿路啊？喺度扮晒嘢。一係咁樣啦，你阿哥哥，你信唔信得過你嘅呢個女啊？如果你信得過嘅，你不如淨身出戶啊，等呢個姐姐養你好過咯。係啦，冇錯啦。啊，係一個男人點可以叫女人養咧？你淨得頓閪嚟嘅，翻住槍。唔係呢件事，係關鍵係我好心淡，佢唔嚟睇我唔知咩原因。啊，你好。我想問下咧，其實我有少少疑問，即係佢個女係6歲啦，咁佢同佢嗰個老婆係幾時離婚㗎？咪離咗啊？舊年離婚，佢哋舊年已經離咗婚噶啦。咁舊年離婚，然之後你即係話你喺佢哋婚姻存續嘅期間，已經係同阿昌已經係出軌㗎啦，係嘛？係唔講？其實點算咧？因為佢未同阿昌結婚之前，其實我哋兩個已經係我哋之前已經就係情侶嚟噶啦。咁點解最後佢冇同你喺一齊咧？咁當時因為我哋有拗撬啊嘛，再加上我最主要係當時係我爸我媽咧就唔係咁同意咯。同阿爸阿媽冇關係㗎，呢啲嘢如果話你係有心嫁俾個男人嘅，冇理由話阿爸阿媽反對你就唔嫁㗎啦。主要係佢老豆咧身體唔係幾好。呢啲都係藉口嚟嘅啫。哎呀，個番薯槍。哎呀，咁所以咪話好番薯咯，我都覺得好番薯。係呢咁嘅女人啊，睺住我弟婦有 BB 嘅時候啊，佢又搭上我細佬啊，諗住帶住個肚啊，佢就逼供啊，講出嚟啊嘛，啲咁羞恥嘅嘢你唔講出嚟。你如果話一開始你就有心同佢嘅話，你就冇可能話因為你阿爸阿媽因為咩原因你就話唔同佢喺一齊啦。因為呢啲嘢講真嘅，婚姻係兩個人過，又唔係話你阿爸阿媽同佢過。係咪？但係如果話你同人哋，即係你唔肯同佢喺一齊啦，然之後人哋結咗婚之後，你再嚟插一腳，然之後喺人哋已經有老婆有仔女嘅時候，又搞大你自己個肚。我當時就係唔想阿昌難做。咁如果話你真係咁為佢着想咧，你就冇可能話小三2+1合咗人哋嘅婚姻啦。我弟婦啊，我弟婦唔知幾好啊，對我哋成家都好，我哋成家都中意佢噶，就係咁嘅女人啊，喺度女搞震啊吓！我睇得出啦，我睇得出，因為佢已經係離咗婚之後，仲願意照顧佢老公，其實佢嗰個女人係好真係好愛佢。唔係啊，阿昌啊，一個女人可以喺你離咗婚之後，你自己俾人哋撞到曲街敗巷嘅時候，喺度死守你，證明呢個女人愛得你有幾深。咁阿姐姐，你話你有幾愛都好。你知唔知我一路喺度忍咗幾耐啊？我一路都喺度忍讓㗎。我當初有俾阿昌，我當初有叫你做選擇嘅，係你話揀我，所以我先喺度，我先心甘情願。咁佢揀咗你啦，問題係佢有事嘅時候，佢曲街敗巷嘅時候，點解你唔走過去守住佢咧？咁就係所以就話就係佢前妻霸住佢啊嘛，我又要照顧個女，咁你知我點打你條命啊！我點算啊？而家喺度話，阿一咪我而家問你啊，嗱，你唔好諗咁多，你答我，佢而家撞到個頭凹咗，變咗植物人，你仲要唔要佢？要，我點解唔要啊？我肯定要佢嘅。真係，呢句説話你講得其實係咪好嚴重㗎？其實而家阿你呢句説話昌你講得出，真係假到冇嘢講嘅，真係。
咁佢係我女嘅老豆嚟㗎，我點可能會唔要佢咧？我想問下咧，你咪結咗婚噶啦咩？你既然結咗婚嘅話，你點確定呢個小朋友一定係阿昌嘅咧？我講難聽一句，點解唔係你老公嘅咧？係你前夫係嘛？係咪咁講啊？係咪你前夫啊？我個女隨時都可以去驗㗎，你哋唔知咩回事，所以你哋根本唔知我哋兩個之間發生咩事，你哋就唔好喺度亂咁評論，好唔好？哦，即係好似評論員，即係好似評論區人哋講啊咁，哦做正室就唔得，就做2+1就得。你阿爸阿媽係咁嘅係咪？即係話個女如果話要做阿昌嘅正室係唔得嘅，就一定要做2+1佢先會同意嘅係咪？係咪咁講啊？唉，可以講咁鬼耐嘅番薯槍，阿昌啊，佢聽唔明啊！唉，你個女人擺到明係昆你噶啦。佢昆你啊！你個頓，你聽幾多人咧？你應該睇睇我哋嘅錄屏啊，昌，唔係同你講笑嘅。阿弟姐啊，你翻啦，我哋之前有錄屏嘅，你個你細佬呢個呢隻野花啊，佢之前練過上嚟噶，弟姐。佢真，哇！真係唔要面，真係你極致噶，你咁嘅食呢咁嘅女人。喂，你啊，你而家係醒翻咋？如果你冇醒翻，佢會揾你咩？佢要錢噶咋，老闆。唔係，我想問阿昌啊，你而家咩意我，即係咩意思啊？吓，你唔可以而家翻嚟轉頭同我講話吓，你覺得佢真係中意你嘅喎？哎呀，你咪唔係戇鳩啊嘛？哎呀，家姐，佢想同佢喺一齊啊！我知你為咗我好，但係始終我個女佢都係我個女個阿媽，你講嘢唔好咁樣講埋啲咁難聽嘅嘢。阿昌，你係咪想死多啊？佢個女啊！唉，唔好理啦，佢想死多次，佢個女點解一定係你個女咧？你咁肯定咩？如果唔係咧，萬一唔係咧？阿昌，你點諗嘅昌？我都你哋根本都唔知，我當時就係諗住唔想咁你死啦！你咁你都可以，咁你都可以扭翻轉嘅，我都服你啦。人哋都話你一次不忠啊，百次不容啊，老闆啊！解決嘅啫喎。你而家出咗一個咩事，佢都唔要你啦。如果係呢個幽默嘅搬運工啊，又改名。如果唔係因為你有咗，我幫佢解決啦。有米嘅話，你根本唔會理你啊，你都唔會理你嘅，你知唔知啊？阿昌佢根本唔知我哋發生啲乜嘢，我哋之間經歷咗幾多嘢。唔好嘈啦，我幫你解決啦，好冇？啊，咁你講啊，你講。其實好簡單嘅啫，咁愛，不如叫阿昌俾晒所有銀紙，即係屋企淨身，即係1分錢都唔帶出嚟，等佢哋兩個金某夫某婦一齊相宿相妻啦吓。咁你聽唔聽得到啊？咁既然係咁樣嘅，咁你做唔做得到啊？昌啊？我啊，俾翻晒啲錢你老豆老母，你兩個再出去打拼。阿弟姐，你個媽唔喺度係咪啊？我啱先聽你話。今晚就帶客佬過嚟揾你啊！就係俾佢啊，俾咁嘅衰女人咧激到我阿媽走嗰時啊都唔眼閉啊！你個地址我啊，小爺爺，個女人啊，同我弟離婚啊！佢都仲好意思咩？你之前又上過嚟講嘢，你口字唔識寫㗎你。有冇咁樣？真係你個頓西。咁你到底點樣諗啊？阿弟姐佢咁樣個，你個細佬真係賊懵懵喎！我唔係同你講笑喎。你咪去咯，我而家俾佢去啊，同嗰個女人一齊啊！我話俾你知啊，阿老豆而家阿媽走咗之後啊，我哋嗰幾間屋啊係老豆個名嚟噶，你咪同個女人一齊咯，我一間屋都唔會俾你啊！你同佢過啊！阿家姐啊，你夠啦，你唔好再講啦。我知你為咗我好，我知你驚我再受傷，咁但係你唔好用嗰啲咩屋企嗰啲咁嘅房產嚟逼我得㗎，唔好用嗰啲咩。唔係逼你，我覺得你阿家姐講得係啱嘅，你知唔知啊？因為講真嘅，如果話兩個人真係咁有感情嘅話，第一，如果佢真係咁愛你，佢當時你哋兩個就唔會話有而家嘅老婆，直接兩個就會結婚。第二，如果話佢真係咁愛你，佢都願意你淨身出戶，重新同佢一齊打拼。唉，我哋唔好話阿昌，嗱，我講1米嗰個姐姐，唔使講，你聽我講1米姐姐。嗱，我幫你1米姐姐。唉，既然你講口聲聲啦，我幫你啦。1米個姐姐，你好愛阿昌，愛到阿昌要生要死嘛。我唔知你同阿昌發生咩事，唉，無厘啦爛搞咗我3次選完，等間俾翻我吓，唔好意思。嗱，姐姐我幫你。既然你咁愛佢，而家你大姑奶係唔同意嘅，咁啦，阿昌。嗱，你父母所剩低嘅嘢，
全部俾你家姐，暫時啊，暫時俾你家姐。你覺得有冇可能啊？你都戇居你聽啊，我講完先，平常心聽我講完先。嗱，阿昌，你同你家姐講暫時。笑到佢家姐半死喎。你聽我講完先，咪嘈啊！你自己喉又唔舒服。好啦，如果阿家姐暫時俾你去辦個公證，如果你阿細佬真係後期認清楚呢個女人嘅真面目，你要俾翻你細佬。嗱，平你唔常好我講平你條毛啊！平我未講完，家下叉咩把口啫？而家我同你講啦，因為個姐姐你咁愛阿昌，阿昌而家全身淨身出戶，你兩個出去打拼，就係咁簡單啦。半毛錢關係都冇，屋企啲錢得唔得？嗱，你愛佢就得，你唔係愛佢啲錢。頭先你講嘅，你唔愛佢嘅錢嘅，我又再嘥錢上嚟嘅，就係咁簡單。嗱，阿昌，你又睇得出啦。其實我想同你講，你唔好遮啊遮咩？我而家我唔中意多謝你張總，多謝你啊，恭喜發財。我唔中意飲綠茶，我中意飲普洱。嗱，姐姐你唔使講咁多，你話你好愛佢嘅啫。啊，你唔係愛佢啲錢，唔係愛佢啲屋得，冇所謂。嗱，阿昌。我唔係話呢個咩嘢，你同你家姐協議，如果呢個女人日後真係一樣都係咁愛你嘅，咁樣你家姐到最後尾睇得出呢個女嘅真係真心對你嘅，你家姐都會俾翻啲你該得嗰份俾你，但係而家就俾咗你家姐名下協議，兩姊妹協議公證。你不如咁樣啦，阿昌啊，你不如咁樣啦，大姑奶，你不如將啲錢俾咗佢個仔好過啦，就唔好放喺你嗰度啦，弟姐。係啊，即係如果話佢唔放心個家姐嘅話，佢咪有個仔嘅咩？俾個仔都得㗎。係啊，可以俾個仔嘅。㗎啦嘛，係咯，即係有時。係為你好噶，好穩啊！見到你咁，你明唔明啊？雖然佢係你個女阿媽，唔係你老婆啊，你知唔知啊？你個女你要理，但係你呢個女人你可以唔理，明唔明啊？花池昌，係我嘅細，如果係我嘅細佬，我拗跛佢隻腳啊！我同你講，唔係啊，我就阿叔，阿昌你個頭拗跛佢隻腳咯，你係咪撞到個頭已經縮下？仲有少少嘢問啊！我想問你阿昌啊，你而家同嗰個女人住嗰間屋係邊個名㗎？唔係所有嘅愛情都係有情飲水飽噶嘛，係咪先？嗱，講你不如話我貪錢，唔係有情飲水飽。你講到最後都係要錢啫，係咪？唔係有情飲水飽，即係話從一開始你以為佢屋企冇錢，所以你唔揀佢，但係結果發現佢屋企有錢，又嚟揾佢。因為姐姐，我用阿豆嗰句説話講咩？你隻死閪唔係貪錢啊！我切柒餵賓州啊，切柒餵狗啊！我落去我俾人封噶啦。阿昌，我想問你咧，你而家咪買咗間屋俾呢個姐姐㗎？你個嗰個妹妹㗎？供啦，供緊啦。就嚟買就供完嘅啦，佢話。就供完啦，邊個個名㗎？肯定綠茶嘅名啊！唔係，咁啊兩個人都有嘅，兩個人嘅名嘅。即係你兩個人嘅名，即係寫你兩個人嘅名啊？係啊。咁你順便你嗰一半過埋俾你個仔，係啦。過嘅唔會過噶啦，佢有個女，我睇阿昌咁樣嘅鳩樣。一人一半啦，你每人一半咯，賣屋嗰時每人一半咯。阿昌，我聽佢哋講啦，昌你聽，我就講下呢個。我覺得上面啲人個綠茶嗰一半啊，俾佢有個女噶啦，係咪？點啊？阿昌，你到底信唔信佢啊？哎呀，我問你一句啊，昌，你信唔信佢啊？昌？哎呀，我而家我好亂啊，我唔知點啊，哎呀，我唔知點樣。阿昌，你聽我講啦，我知你好痛，我知你撐得好辛苦，我唔逼你，我真係唔敢再逼你啦。你想靜我就俾你靜，你想休息我就等你休息，等幾耐我都等嘅，1年2年10年我都等。但係你要應承我，真係要好好地休養好身體，唔好再激親自己啦。等咩？你叫阿昌等乜嘢啊？嚇，等你翻嚟吸佢嘅血啦嚇！即係翻嚟再拆身去頭家係嘛？將佢榨乾榨淨你就安樂啦。你嘅意思係點樣啊？我真係好心痛阿昌，我唔想佢因為我同屋企人反面，唔好因為我連屬於佢自己嘅嘢都冇埋，我咩都唔要啦，我唔要名分，我唔要樓，我唔要任何嘢，我就想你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嘅啫。唉，咁咪死啦！個槍個正式豬肉槍嚟嘅咁樣，唉。你啲咁嘅女人真〜
我真係佩服你啊！你真係扮可憐啊，扮軟嘅，即係阿昌你到底信唔信啊昌你小圓姐，你將家姐唔好嬲，唔好你將家嬲，姐放落去先啦，佢咁樣我哋根本唔可以溝通。唔使嬲嘅。咁昌哥啊，阿昌哥咁。嗰個女人都咁講咯，咁你咪將你嗰啲嘢，嗰啲所有嘅家產，除咗你阿家姐嗰半，你自己嗰半，你就俾你細，哦，你講俾你個朱茵細仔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同佢一齊啦，好冇？但係我咁樣啦，佢哋咁都得啊姐姐你唔係等下我想講一樣嘢。我唔知啊，昌哥信邊個啦？如果咁樣嘅，阿昌真係霎下阿昌。屌，番薯槍乜啦？阿哥哥，我想問你一樣嘢，啊間屋究竟係幾時買㗎？小圓姐，你將佢個契姐放落去先啦，我覺得你唔使我同阿睇，唔昌已經係使跳落去啊！阿哥哥你問你阿答我。姐，佢叫佢放你落去啊！你話啦，你自己諗啦。唉，我都唔知道你細佬點解遇到一個咁樣嘅極品嘅。喂，唔係啊，昌，你講句嘢啊！而家你唔係仲信呢咁嘅女人講嘢啊唔係啊，嘛？姐姐，你你等一諗住乜嘢陣？，冷靜下，我問一問你細佬先。我想問一樣嘢，你買呢間屋嘅情況底下，你同你前妻扯開咗未？扯咗啦，已經扯咗啦，都話明前妻咯。阿昌，咁因為唔係喎而家你唔係話我哋根本係前年先至扯開嘅咩溝通唔想再講太多嘢。你咪嘈啦，而家你唔係話想佢好咩？你唔係想嚟解決問題咩？諗下我同個女，頂你個掣啊！喺個我冇咩以退為要求，一定進。要掛住我同個女。得偶然間諗下都得噶啦，阿昌。你咪出聲啦，咪喺度扮晒蟹。真係會一路等你，會等你翻嚟噶。食屎啊你！我唔係話你唔係話前年先至扯開嘅咩，哥哥？哎呀咁，你唔好問我啦，我頭痛啊，係啊。咁啊，阿個家姐，你知唔知道？道你細佬同佢前妻幾時扯開㗎？咪就係上年咯，上年啊咪呢個女人翻嚟嗰時咯，翻哦，嚟嗰時。呢個叫阿昌嘅攞播嘅。唔理佢住啦，咁跟住我仲想問一樣嘢，就嗰時候已經佢哋扯開咗，啊間屋又話準備公園，佢第一次嘅陣間佢就俾好多米落去㗎啦。我點清楚啊？我細佬乜嘢都瞞住我。當我翻嚟嘅時咧，就女人喺度喊苦喊忽。咁我想問阿姐姐嗰間屋你有冇份俾個錢啊？啊！呢個唔好因為自己嘅蠢傷害咗愛你嘅人啊！原配能翻嚟一次咧，唔可能翻嚟第二次啊！呢個 DYVW 講嘅。阿姐姐，你答我啊！你有冇出過1蚊雞啊？問你啊，你有冇出過錢啊？咪全部啲錢都係我細佬出㗎。咁啊，我唔想回答你啲問題咯。我即有定冇？呢啲係我同阿昌之間冇啦需要。如果有嘅話，佢就會應你噶啦。唔係，姐姐嗱，呢個契姐，我覺得呢間屋咧應該係佢哋仲未扯開嘅情況底下買嘅。之前啊，嗰個哥哥一問到呢個問題已經落咗啦，阿昌啊，你個細佬好威鈍嘅，我同你講。咁跟住嗱，我教你一樣嘢啦，阿契姐，喺度我教你一樣嘢上心口啊。阿契姐，我教你一樣嘢，既然呢個而家一咁 Q 撲街嘅，冇死火，封河唔好啊！咁鬼極品嘅情況底下，我小圓姐懷疑一間屋其實我今次上嚟都係因為嘅應該係未扯開嗰陣買嘅。你朱茵封1分鐘講你落去先，唔係彈槍。O K。我講完咧，俾我落啦，好難啊！我同你講啦，嗱呢個睇啫，我同你講，嗱我同你講，你哋喺度個個嚼聲嚼，係咁嚼咁多冇用噶。嗱，因為咧你嘅細佬就好呢一口，所以我話俾你聽，其實邊個勸都冇用噶。你嘅細佬喺佢面前已經唞晒大氣嘅啦，你知唔知啊？你聽唔到佢個呼吸聲嘅咩？見到佢腳仔都軟噶啦，佢好中意呢個女人。即刻落啊！即刻信啊！一問到佢啲間屋幾時，佢已經落咗啦。你個細佬啊！你話嚟啦！我作為家姐，我落去啦。你話我作為家姐心唔心痛啊？睇住個細佬俾個女人如果我係你，我都會嘔血，真係噶！如果我係你，我都會嘔血。你哋啲外人根本都唔學，你哋點可以評判我哋之間嗰事？我哋發生咩事？我哋係點樣行過？我哋經歷其實咗咁多嘢，我話俾你聽1米，你聽我講，其實你嘅演技真係很拙劣，你知唔知啊？呢度萬幾人，你睇下直播間萬幾人，冇一個人信你嘅，但係你捉得住嗰個男人嘅心，淨係嗰個男人信你，你知唔知啊？連阿茂啊，隻狗啊，華秀隻狗都唔信得過。你依家其實你係贏家嚟噶，所有人都唔信你。直播間你收聲，你聽我講埋先。直播間萬幾人冇一個人信你嘅，但係你個男人相信你，咁咪得咯，咁咪贏晒。其實你贏咗噶啦，你嗰個男人就好你呢一口，你明唔明啊？佢就好你呢一口，咁有咩辦法啊？佢唔講得過你，佢自己落咗去。咁你仲有乜咁好講啫？喺你面前都唞晒大氣啦，你聽唔到咩？
嗰隻腳仔都軟啦，試晒藥咁樣噶啦，你咁樣對佢啦，係咪？你都俾屎佢食啦，你真係差代未毒捅佢一刀啊，佢都仲可以咁軟鞋鞋咁對住你嘅，你諗下，你係咪佢落咗贏家嚟去啊㗎？！佢落咗去啊！佢都唔夠講啊！你見唔見啊？佢贏家嚟噶啦，話俾你聽冇得勸噶呢啲，由得佢啦。阿提姐話俾你聽，你叫你老豆嗰啲錢轉晒喺你阿嫂，唔係有個仔嘅，係轉喺你個仔嘅名下。我話俾你聽，你偷偷地將佢個女嗰個咩啊？呢個小三生嗰個女咧，真係要驗嘅 DNA， 用證據說話。如果真係你細佬嘅算數啦，如果唔係你細佬嘅，你啊將攞證據講說話啦。佢咁嘅女人啊，我唔會俾佢有機會嚟我屋企搞震噶。我將而家生佢，我就同我老豆講，將嗰啲嘢全部寫住，同我細佬冇份，俾咪俾翻晒我地府咯。阿弟姐，你聽啲人嚟講，弟姐。你冇咁激動，但係咧，佢嗰個小三個女，你一定要用各種辦法，你諗到一定要去驗咗佢。如果驗咗係你細佬嘅話，咁你啊，即係點講咧？你隻眼開隻眼閉，因為呢啲嘢係勸唔到噶，冇辦法勸噶。佢就係好你一口，你有乜辦法啊？好似一個人咁，如果你就係中意食嗰樣餸咁，你有乜辦法啊？你冇辦法噶。好鈍啊！你個細佬冇辦法入咗心啊！你聽聽。醒唔到噶，佢冇辦法。你細佬就算做第二次車禍，你呢個小三唔理佢，佢一樣會中埋去嘅咋。好似你個細佬好似俾佢落咗降頭咁樣嘅，你知唔知啊？真係好諗煩啊！唉，我知啊，我多謝你哋。如果我係你，我都嘔血。講真嗰句，我係你，個個都嘔血啊！唔好話佢啊，真係好真係㗎，我勞氣。真係飯都食唔落，真係激到啊！你聽唔聽到啊？佢好假嘅喎，但係你個細佬信佢喎，個頓西喎。萬幾人冇一個人信佢。係啊，佢叫你唔好侮辱佢啊！佢話佢係最起碼佢都係佢個女個細老母嚟。嗱，我話俾你聽，如果你按細